平時咁捨得使錢買花膠、鹹魚嚟補身同排隊食海鮮嘅你，有冇諗過呢啲大家以為好健康嘅嘢，其實分分鐘係致癌嘅源頭，甚至會潛伏喺你體內30年變成肝癌？大家平時行街市最鍾意就係行去海味鋪或者鮮魚檔，揀返幾條靚魚、幾塊厚花膠，諗住返到屋企煲反煲老火湯，或者同屋企人街係。尤其是各位老友記，去到50幾、60歲，身體新陳代謝慢咗，就更加注重養生。但係你知唔知你越捨得使錢買嗰啲所謂嘅補身聖品，如果買錯咗或者食錯咗，分分鐘係自己將啲癌細胞越養越大。今日我就要同大家一齊行一趟街市，睇清睇楚呢張最新嘅致癌魚同海產名單。特別係排喺第一名，大把人搶住買嘅嘢，睇下大家有冇日日喺度踩雷。講到香港人最鍾意嘅補身食物，花膠一定榜上有名。無論係過年過節送禮，定係平時阿媽煲湯，花膠都係尊貴嘅象徵。貪佢有豐富嘅膠原蛋白，覺得食完皮膚好、關節好。但係點解呢個港人最愛嘅花膠會同致癌扯上關係？呢度其實有兩個好大嘅安全隱患，每一個老友記都一定要知。第一個隱患就係大家點樣儲存呢啲咁貴重嘅海味。有好多老友記非常之慳，買咗幾千蚊一斤嘅靚花膠返嚟，唔捨得一次過食晒，就用個膠袋密封好，放喺廚房嘅櫃桶底，諗住留返特別日子先煲湯。香港嘅天氣幾咁潮濕，大家心知肚明。春夏天一到，回南天周圍都濕漉漉。如果儲存得唔好，呢啲花膠好容易就會發霉。好多人見到塊花膠表面起咗少少發霉嘅白點或者灰點，心諗幾千蚊買返嚟，掉咗佢真係肉都赤埋，不如用熱水洗乾淨佢，或者用薑蔥穿黑水煲滾佢就冇事啦。高溫可以殺菌嘛？呢個正正就係最致命嘅錯誤觀念。海味發霉所產生嘅係一種叫黃曲霉毒素嘅超強致癌物，呢種毒素係世界衛生組織公認嘅1級致癌物，佢嘅毒性非常之烈。最恐怖嘅地方係佢極度耐高溫，你平時煲老火湯嘅100度滾水，對黃曲霉毒素嚟講，直情係不痛不癢，根本破壞唔到佢嘅化學結構。當你見到塊花膠表面有一點霉，其實微小的霉菌菌絲一早已經滲透咗入去成塊花膠嘅內部。你將佢拿去煲湯，成鍋湯就變咗毒素精華液。你飲落肚，呢啲毒素會直接去到你嘅肝臟，破壞肝細胞，引發基因突變。好多人就係咁樣，年復一年，日復一日咁飲呢啲發霉海味湯，毒素累積喺肝臟入面，潛伏咗20-30年。到咗50-60歲去身體檢查嘅時候，一查就已經係肝癌末期。所以老友記千萬唔好慳，海味一發霉，無論幾多錢都要成塊掉咗佢，千祈唔好攞條命嚟賭。除咗發霉，花膠嘅第二個致癌隱患就係市面上充斥住嘅假貨同劣質貨。花膠利潤咁高，自然有衰格嘅黑心商人動歪腦筋，有好多幾百蚊一斤嘅平價花膠，甚至係啲望落去好靚但來源不明嘅貨。其實係用雜魚嘅魚標，加入大量嘅化學藥劑去漂白、去腥，然後再用工業膠水倒模壓製而成嘅合成花膠。為咗等啲花膠望落去色澤金黃、無瑕疵，有啲黑心作坊仲會用雙氧水或者致癌嘅甲醛去浸泡。你以為食緊膠原蛋白，其實係食緊成肚嘅化學廢料同致癌物質。過咗50歲嘅人，身體嘅排毒功能本身就開始退化，你仲天天食呢啲添加咗化學毒素嘅假花膠，根本就係喺度養大自己體內嘅癌細胞。講完花膠，我哋再睇睇致癌名單上面另一個香港人由細食到大嘅集體回憶鹹魚。每當冇胃口嘅時候，蒸一碟鹹魚肉餅或者整一盤鹹魚雞粒炒飯，真係香到成條街都聞到，非常之落飯。但係各位街坊，世界衛生組織一早已經將中國式鹹魚列為1級致癌物，同香煙、石棉、砒霜屬於同一個最高級別嘅致癌類別。點解鹹魚會咁毒？問題就出喺佢嘅醃製過程入面。傳統醃製鹹魚需要用大量嘅粗鹽去將鮮魚脫水，喺呢個高鹽醃製同暴曬嘅全過程入面，魚肉本身含有嘅蛋白質會分解，產生大量嘅重胺。而呢啲重胺同化學鹽入面嘅亞硝酸鹽一結合，就會轉化成一種叫亞硝基化合物嘅致癌物質。
當中最強力嘅就係亞硝胺。我哋香港有好多老友記，由10幾20歲後生嘅時候開始，就習慣咗餐餐要有鹹魚送飯，覺得咁樣先夠滋味。呢啲亞硝胺食落肚之後，會不斷刺激我哋嘅鼻咽部、食道同埋胃部。醫學研究一早證實，長期進食中國式鹹魚同廣東地區發病率極高嘅鼻咽癌有直接嘅因果關係。所以鼻咽癌喺醫學界甚至有一個花名叫廣東瘤，就是因為我哋廣東同香港一帶嘅人太鍾意食鹹魚，唔單止係鼻咽癌，呢啲致癌物入到胃部，亦會大大增加患上胃癌同食道癌嘅風險。有啲人會話：我食咗幾十年都冇事啦，使唔使咁驚啊？呢度大家要明白一個概念，癌症唔係你今日食完條鹹魚，聽日就會即刻生出嚟嘅。呢啲亞硝胺致癌物喺你體內係一個慢性投毒嘅過程，佢會不斷引發你嘅細胞發炎、受損、修復、再受損，最後基因出錯演變成癌細胞。呢個過程往往需要20-30年嘅時間。如果你由20歲開始經常食，去到50幾歲嘅時候，正正就是身體免疫力下降、癌症集中爆發嘅高危年齡。所以過咗50歲，呢類高鹽醃製、含有大量亞硝胺嘅鹹魚真係要戒口啦。食一次就等同於幫你身體裏面潛伏緊嘅癌細胞提供一次養分。接住落嚟，我哋要去到鮮魚檔，講講另一類好多香港人都好鍾意食，但係極度高危嘅嘢——淡水魚生同未煮熟嘅淡水魚。講到食魚生，好多人以為淨係得日本料理嘅三文魚、吞拿魚。但其實喺老一輩嘅飲食文化入面，去到順德或者內地一帶食撈起魚生，即係用鯇魚、大頭魚呢啲淡水魚切成薄片，配埋薑絲、蔥絲、花生碎撈埋一齊生食，真係覺得鮮甜到不得了。甚至喺香港，雖然政府一早已經禁止咗食肆售賣淡水魚生，但仲有好多老友記去街市買條新鮮鯇魚返屋企，以為自己手藝好，洗得乾淨，就偷偷地喺屋企自己切片生食，或者喺滾粥上面放幾片生鯇魚片，諗住用粥嘅餘溫去燙一燙，整碗鯇魚魚片粥飲，覺得咁樣魚肉最滑最鮮美。我想話俾大家聽，呢個行徑直情係自己條命嚟較量，因為所有淡水魚，無論係鯇魚、扁魚、大頭魚定係生魚，它們的體內都極之容易寄生一種叫中華肝吸蟲嘅寄生蟲。呢種寄生蟲嘅幼蟲會潛伏喺魚肉入面，你用肉眼係完全睇唔到嘅。有好多人以為生魚片加點芥末、點點豉油或者飲啖烈酒就可以殺死啲蟲，呢個完全係自欺欺人。芥末同酒精只能夠殺死你條脷嘅味覺，對魚肉入面深層嘅寄生蟲幼蟲根本毫無殺傷力。當你將呢啲生或者半生不熟嘅淡水魚肉吞落肚之後，中華肝吸蟲嘅幼蟲就會喺你的腸道入面孵化，然後順着你嘅膽管一路爬到去你嘅肝臟同膽管入面定居。它們一住就可以喺你體內活足20年甚至30年。喺呢20-30年入面，呢啲蟲會喺你嘅膽管入面不斷游走、吸血、排泄，甚至生蛋。它們嘅活動會導致你嘅膽管長期處於慢性發炎嘅狀態，引發膽管炎、肝硬化。最恐怖嘅係，世界衛生組織已經明確將中華肝吸蟲列為1級致癌物，因為膽管長期受到蟲體同分泌物嘅慢性刺激，極之容易誘發膽管癌或者肝癌。想象下，你30年前貪一時之快，食咗幾口鮮甜嘅鯇魚生，呢幾條蟲就喺你個肝臟入面默默地折磨咗你30年，直到你過咗50歲，身體機能差咗，有一日你突然覺得右上腹痛、皮膚發黃、眼白變黃、胃口差兼暴瘦，去到醫院一照，原來成個肝都已經被寄生蟲掏空，仲變埋肝癌。呢個絕對唔係嚇你，而係喺臨床上面屢見不鮮嘅真實個案。所以任何淡水魚一定要徹底煮熟、煮透先好入口。滾粥、燙魚片呢種做法危險到絕頂，以後真係唔好再試。除咗寄生蟲之外，我哋行街試揀鮮魚嘅時候，仲要留意一個依家邊個都避唔開嘅問題，就係重金屬污染。呢個問題往往藏喺啲大家覺得越貴越體面嘅大型海魚裏面。好多老友記去到鮮魚檔，好捨得使錢，最鍾意揀啲大條嘅野生海魚，例如大型嘅石斑魚、
藍鰭吞拿魚、劍魚或者大型嘅馬鮫魚，覺得呢啲魚一來夠體面，二來野生嘅一定好過養殖嘅，營養豐富啲，魚油又多，買返嚟蒸俾全家人食或者自己補身就最啱。但係依家嘅海洋污染問題幾咁嚴重，相信大家都有所耳聞。微塑料、工業廢水天天往海裏倒，喺海洋嘅生態系統入面有一個機制叫生物富集效應，意思就係細魚調食海藻，大魚食細魚，而處於食物鏈最頂端嘅大型肉食性海魚，它們因為活得長、食得落肚嘅生物多，體內累積嘅重金屬和毒素會比一般細魚高出幾十倍甚至幾百倍，當中對人類健康危害最大嘅就是甲基汞，即係我們常講嘅有機汞、水銀。呢啲大型海魚體內嘅水銀含量往往嚴重超標，當你高高興興買條大石斑大吞拿魚返去蒸，全家人開開心心食晒啲魚肉，呢啲甲基汞就會全部進入你嘅身體。重金屬呢種嘢入咗去就極之難排出體外，它們會累積喺你嘅大腦、中樞神經系統以及肝臟同腎臟。長期食用呢類高水銀嘅大型海魚，會引發慢性重金屬中毒，損害神經系統，導致手震、記憶力衰退，同時亦會加劇肝臟嘅解毒負擔。當肝臟長期受到重金屬嘅毒害，細胞受損，免疫系統全面失守，體內原本受到壓制嘅癌細胞就會乘虛而入，瘋狂生長。所以揀魚食嘅時候，唔係越貴越大條就越好。相反，海味專家同醫生都建議，平時買魚應該奉行揀細唔揀大嘅原則，多點買啲生命週期短、體型較細嘅魚類，例如沙甸魚、黃花魚或者細條嘅伊魚、秋刀魚。呢啲魚一來重金屬累積嘅機會相對低好多，二來它們嘅 Omega-3 脂肪酸含量同樣非常之高，食得安心之餘，又可以真正達到保護心血管健康養生嘅效果。行完街市呢一圈，相信大家心裏面都明白咗，原來平時我哋以為大補嘅花膠、餸飯一流嘅鹹魚、追求鮮味嘅淡水魚生，以及夠體面嘅大型海魚，背後竟然隱藏住咁大嘅致癌風險。各位老友記，我哋辛苦大半世，無非都係想晚年過得舒舒服服，身體健康，可以享下兒孫福。過咗50歲呢個分水嶺，我哋嘅身體真係唔再好似後生嘅時候咁，可以隨便熬夜、隨便食垃圾食物都可以好快排走毒素。依家我哋嘅身體每食一樣嘢落肚，都要計過度過，要為肝臟同腎臟減負。養生嘅真正秘訣，從來都唔係盲目追求名貴嘅海味補品，更加唔係去食一啲追求極致口感但隱患重重嘅生鮮。真正嘅健康係源於對食物來源嘅清醒認知，源於良好嘅衛生同儲存習慣。發霉嘅海味再貴都要堅決掉落垃圾桶。醃製嘅鹹魚，為咗自己嘅鼻咽同胃部，盡量少食甚至唔食。街市買返嚟嘅淡水魚，一定要100%煮熟煮透，將寄生蟲徹底消滅。揀海魚嘅時候，多選細魚，少選大魚，避開重金屬陷阱。希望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張街市海鮮致癌名單，可以幫到每一位老友記同埋照顧屋企人飲食嘅街坊，食得精明，食得安全，我哋先可以真正做到長命百歲，遠離癌症。快點將呢啲重要嘅健康資訊分享俾你身邊嘅老友記同家人啦，提埋佢哋。下次去街市買魚嘅時候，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